呢度就係麗木園啊！我哋由東京去呢個福島大約4個鐘頭，途經群馬縣。呢個嗱，所以我舊年登過頂㗎啦。係10月中，仍然都係有呢啲河道。呢度係福島縣嘅大內宿，係呢度係保留住江戶時代嘅茅草屋，係類似一個白川鄉，係出名蕎麥麵。千二yen一碗蕎麥麵一條葱。好清澈嘅山水，呢個福島名物係豬排嚟嘅。咁呢一個藏王山係橫跨呢一個山形縣同埋宮城縣五色樂。雲海、藏王山。活火山口嘅湖泊叫做奧加麻，叫御府。佢嘅顏色咧係可以變嘅，係由藍色又變到綠色，視乎季節而定。而家揸2個半鐘頭去岩手縣。望住呢個御所湖，呢個係小岩井山。叉燒冷麵1300yen，好抵，非常靚。呢間酒店又乾淨。呢個岩手縣嘅小岩井農場係最出名係佢嘅鮮牛奶啊，同埋出好多飲品係供應俾呢一個日本嘅市場。坐上呢架車就送你去到溫泉㗎啦，一路都係深入深山嘅秘密溫泉。深入呢一個乳頭溫泉鄉裏面有7大溫泉嘅。呢個秋田縣乳頭溫泉鄉響千幾年前日本嘅歷史已經有記錄嘅。今次去日本東北，唔知道今年個洪患好嚴重，我哋又上山又走溪流，仲浸露天嘅溫泉，當時完全都係唔知道今年個紅人係冇冬眠，周圍出現緊殺傷人，好彩最後都平平安安，留下一次超自然超難忘嘅體驗。黑湯溫泉啦，呢啲全部都喺深山裏面嘅溫泉。呢個乳頭溫泉鄉有七大溫泉，我哋而家嚟呢一個其中一個黑湯，但係全部都係隱藏喺深山裏面嘅呢7大溫泉。呢度就係嗰個泉口啦，出水口啦 ，super 熱啦呢度。呢個係真嘅溫泉水，有啲硫磺味，但係好清嘅。奶咁嘅顏色，呢個就係溫泉水嘅來源啦。好大陣硫磺味，800 yen就一次。呢個隱藏咗喺山谷裏面㗎。一個秋田酒店啦，我哋向青森出發啦。湖水好清好綠啊！
哇，好多魚！哇，一群咁游埋嚟啊！你睇下，一條河咁樣。呢一個十和田湖係秋田縣同青森縣交界嘅一個火山湖，係選咗一個1800yen嘅套餐，係有蝦嘅，係對住呢個十和田湖。呢條奧賴日急流就係喺呢個十和田裡面嘅，全程14公里，有好多地方都係咁急嘅。今次去日本東北，唔知道今年個洪患好嚴重。我哋又上山，又走溪流，仲浸露天嘅溫泉。當時完全都係唔知道今年個紅人係冇冬眠，周圍出現緊殺傷人。好彩最後都平平安安，留下一次超自然、超難忘嘅體驗。桃子大瀑布呢個。青森縣嘅六角酒店。嚟到青森縣嘅八甲田山，呢度係出名滑雪嘅勝地，但係10月中到10月尾就係睇呢個紅葉最靚嘅地方。呢度好靚，下面有條小溪流。而家坐 cable car 上山頂。哎呀，今日纜車停開啊，因為強風，唔開。原本係咁靚噶，坐 cable car上去。呢度呢個尖形嘅大廈就係呢個青森縣嘅 signature 地點啊，同埋大橋。呢度係青森縣嘅陸奧灣，差唔多係最北部噶啦。前面呢兩個海峽中間呢一度直去就係北海道啦，對面。